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。今日嚟到何文田站，就想帶大家由何文田站行到去呢一個何文田體育館及游泳池。鍾意我哋短片嘅話呢，可以畀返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畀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教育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嚟到何文田站之後，我哋要去揾呢個 A 出口朗然峰，跟住我哋就要直行，沿住扶手電梯上去上面。何文田站呢係一個好深嘅站嚟嘅，佢有8層樓咁高，由低點呢去到高點呢超過70公尺，所以我哋由地鐵站去到地面呢係需要乘搭呢個好長嘅扶手電梯啦，同埋需要搭電梯嘅。離開咗扶手電梯之後呢，我哋要向左轉。咁我哋呢就會見到有2個路牌，一個係 A2、A3，一個係 A4。咁我哋呢就要沿住 A2、A3 嘅方向繼續向前行。行多幾步呢 A2 同埋 A3 呢又會分開㗎喇。咁我哋沿住 A3 嘅方向繼續向前行。咁我哋行到通道嘅盡頭呢，就會見到3架電梯㗎喇。咁呢，我哋就要喺呢架電梯嗰度呢，乘搭返上去上面地面。入到電梯之後，我哋撳 U3。出 lift 之後，我哋會向左轉，跟住繼續向前行。然後呢，我哋呢就會沿住呢一條行人天橋繼續向前行。行到嚟前邊呢個位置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何文田體育館嘅路牌。咁其實呢，何文田體育館呢就喺我哋呢個左手邊呢個建築物。咁我哋為咗唔想過馬路呢，就會沿住呢個迴旋處旁邊嘅行人路行過去呢個體育館。行到嚟前邊呢一個玻璃門，我哋就已經到達咗呢個何文田體育館及游泳池嘅入口㗎喇。我哋呢拉開玻璃門呢，進入咗呢個體育館之後呢，喺一層行去右手邊呢就係游泳池，而我哋上一層呢先至係體育館嚟嘅。上完樓梯之後，我哋就會到達咗呢個何文田體育館㗎喇。呢度1樓有餐廳、健身室、乒乓球室、美式桌球室、活動室、兒童遊戲室同埋更衣室、洗手間。頭先地下嗰層呢就有訂場處、詢問處同埋呢個游泳池。再低一層呢就有公園、小型足球場、籃球場同埋更衣室、洗手間。喺前面呢條樓梯行上去呢就係天台嘅網球場。咁我介紹住咁多先啦。鍾意我哋短片嘅話呢，可以畀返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畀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教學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拜拜。如果你哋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畀返個 like。如果你哋有咩意見呢，可以留言畀我哋㗎。仲要撳埋呢個小鈴鐺啊！咁仲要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。